有位家長咧就問啦，小朋友咧係9歲半嘅男仔，喺其他人面前咧唔係好敢同我太 close 嘅喎，但係咧屋企咧當得我同仔仔嘅時候咧，阿仔咧就好似一個 BB 咁樣，咩都要我幫手嘅。咁究竟係點解同埋點算呢？原來人係好得意嘅，我哋咧10隻手指咧係可以有10個唔同嘅性格特性嘅喎。有啲人呢10隻手指可能係一個森林嚟嘅，咩嘅性格元素都有。有啲人呢就係左手一個款，右手一個款。有啲人呢就一行快嘅元素，一行慢，一行快，一行慢咁樣啦。而手指公呢就掌管住我哋人際溝通嘅天賦同埋盲點㗎噃。咁睇嚟呢個 case 咧，呢個男仔呢左手手指公嘅指紋特性同係右手手指公嘅指紋屬性呢，似乎係唔同啦。其實有冇話係咪要一致先至好，定係唔好呢？其實係冇㗎。如果你識得用嘅話，所有特性都係好；唔識得用呢，就所有特性都係唔好嘅。而左手手指公呢，就代表住對一啲冇咁熟嘅人面前，你想一個咩嘅呈現；右手手指公呢，就代表住對於熟嘅人嘅呈現喎。咁呢一個 case 雖然我未幫呢位小朋友睇指紋啦，但係好明顯呢位小朋友嘅左手手指公同右手手指公嘅指紋屬性係唔同啦。如果你願意去了解個小朋友，用翻佢相對嘅特性呢，好多溝通呢都會迎刃而解嘅喎。就咁表面上聽呢位家長咁講，睇嚟呢個男仔左手手指公有機會係花啦，有機會係雷啦，都係一啲咧同人保持距離嘅特性。咁如果佢係玫瑰花嘅，咁就真係一啲比較有儀式感啦、空間嘅屬性喎。但係右手手指公，因為佢話返到屋企咧就好似 BB 咁，咁可能呢一位小朋友右手手指公係水嘅紋型嘅屬性，即係話咧係好需要 love and care 啦，好需要擁抱喎。所以作為父母咧，如果我哋可以好好咁樣掌握或者了解小朋友喺唔同場合嘅需要，咁我哋嘅關係溝通都會更加有效同埋順利嘅噃。呢度咧都要提提大家喎，有啲家長咧有時咧可能係出身於講笑或者係申訴啦，就同啲朋友講：我個小朋友話出街咧就呢個樣，返到屋企有呢個樣嘅。可能有時咧純粹為咗講笑，但我想講咧，如果小朋友聽到咧，佢會以為你覺得佢唔好㗎喎。咁所以呢啲情況下，我哋係需要了解佢嘅特性，而唔係label佢好定唔好。每個人嘅指紋啦、腦部潛能同埋性格都係天生㗎，冇話好定唔好㗎。千祈唔好 label 個小朋友外內唔一致係唔好，只不過係我哋了唔了解嘅啫。可能你都係㗎噃。希望今日嘅分享俾到少少啟發大家啦〜